做得好。多謝你哋。係啊，我哋借大家掌聲，多謝佢哋。同埋今日咧，其實除咗 Ivana 之外咧，我知道咧仲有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嘅，聖誕節咧一定要見到佢嘅，大家都估到係邊個啊？相信我哋咧一齊講 Merry Christmas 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出場㗎啦。不如 Ivana 你帶領大家一齊講句 Merry Christmas，等我哋呢位嘉賓隆重出場啊！我哋一齊送俾大家呢一句1、2、3 Merry Christmas。好，有請聖誕老人。Wow， 呢份係 Real Christmas present，thank you so much， 送俾你嘅 Ivana 呢份禮物原來係。Thank you。Okay，let's take a picture together on the stage，thank you， 一齊影張相先。Let's move forward, thank you。我頭先咪聽到 Ivana 話想要花畫，好似話係咪啊？係啦，大家可以準備定啦嚇，睇下有啲乜嘢嘅聖誕禮物係啦，送俾自己中意嘅人就非常之重要啦。好，一齊望中間 ，please look at the camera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呢個鐘咧非常之好啊，係代表好運㗎，係啦，可以帶翻屋企啦 ，Ivana 你。Thank you so much, thank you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同時我哋亦都有啲真正 thank you so much Santa Claus, thank you so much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啲嘅禮物咧，係知道 Ivana 咧準備送俾我哋現場嘅朋友㗎喎。係啊，帶咗少少禮物咧，都係我自己嘅咖啡啦，好香嘅，同埋有啲 hand cream 去滋潤大家嘅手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咧嗱，好簡單啫，想要禮物嘅話咧，我哋只要鬥快舉手，我哋會揀10位嘅幸運兒嘅。乜鬥快舉手啊？邊嘅朋友都有機會嘅。咁呢個任務就交俾你同我啦，幫手揀。咁係揀最快舉手，冇錯啦。咁係全部人都嘅喎。上層可能有少少不便啊，對唔住啊。係啊，咁可能淨係呢一度先啦。我送個 kisses 俾你哋。哇 ！Christmas kiss，thank you。佢哋每一邊都寫，不如每一邊都送啦，呢個 kiss 啊。你而家揀10位出嚟。佢即刻唔理我。好啦，咁我哋揀10位啦，準備就上邊一邊先啊，我哋揀。舉最快啊！好，準備3、2、1。哇！邊位最快咧？稍為覺得一樣。都揀啦，我哋有10位幸運兒。咁我揀最高呢一個咧，有個紅色公仔。係啦，拎住公仔呢位，恭喜晒！哇，即刻個個都舉起個公仔啊！有高有快係一齊咗，你揀。呢個好到我揀係咪啊？嚟啊，準備啊！3，嗱放低先，3、2、1，好，好似呢一位呢位係啦，妹妹係你啦，有隻鹿仔呢一位係啦，我揀咗2位，仲有8位。Would you like to Pink so invite someone? Okay, 3, 2.